喂，播啲過嚟聽下。OK，喂，邊個唱啊？周杰倫。唉，咁耐都未到㗎。乖仔，唉，我打唔到波啦。要讀書啊，打波揾唔到食啊！威仔，你大隊波打得幾好啊！為咗打波，我哋可以去到盡㗎。媽咪啊 Jules 好叻㗎，佢一畢業咧就同同學一齊開咗間製藥公司啦。係啊，主要都係做幫人整嘢咯，做拍攝。即係男名啦。打咩波啊？打波又揾唔到食，你睇下你女朋友都冇個，樓咧點賣啊？揾到錢咩？你話啦衰仔！我近排去咗我個 friend 度紋身，問咩啊？暗黑魔法十字架。乜鳩嘢嚟㗎？呢石來寶嗰個十字架紋身啊！哇，好撚型咩？畫咁多公仔。啊！屌你流血喎！小心啲啦，想報工傷啊！喂，你呢個紋身喺邊度紋㗎？
靚仔問咩啊？係啦嘛，真係啦嘛。係好，過嚟坐低先。問邊個位啊？手臂。威仔，你見到我係我哋嘅緣分。你知道自己想要咩咩？你好孤獨，好空虛，定還是你有更加大嘅慾望？咦，真係好大慾望喎！威仔，同我嚟個等價交易啦！將你嗰個正義嘅靈魂交俾我，我可以借力量俾你實現你想要嘅慾望，用我啦，燃起你嘅 passion。威仔，今晚又去邊度飲嘢啊？好多越嚟越墮落嘅力量，我就可以自由啦！聽日嚟我度食飯啦。我有老公噶喎。究竟我做緊咩啊？做咩啫？而家嘅你咪幾好，十足11個男人咁啊！我唔要呢啲嘢。你想要啲咩啫？你知咩？你真係一個空殼。而家你咩都唔係啊！唔係啊，唔好再講啦。你係廢人，要乜都唔知。我借力量俾你做翻個人啫。唔係啊，停啊！你唔好破壞我計劃啊！我要打波，我要打波，我唔會放棄。我知道自己想要嘅係咩，我唔需要你靚做。我唔會俾你撇甩我噶。呢樽係？呢樽嘢係你俾人呃蝦條嘅時候，我偷偷入嘅秘密。有咗佢，你唔可以撇甩我噶啦，廢柴！打咩波啊？你打唔到噶啦！我要打波，我打波，我咩都唔係。我要打波，